生，咁佢咧就係 IPC 嘅行政總裁。咁 IPC 係間咩嘅公司呢？裏面咧就係有好多用呢個質子能量技術咧嚟做好多產品嘅。咁究竟呢個技術係點樣特別，同埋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咧？其實質子能量技術咧係呢個大自然本身存在嘅嘢嚟嘅。不過其實喺遠古嘅中醫學裏面，到而家都一直被人用緊嘅，就係氣場。氣場被我哋通過多方研究就發現係質子振動有最長。不過以往氣場需要靠一個好好嘅地質，或者要醫師通過鍛鍊氣功先可以能夠發出嚟，去做到治病目的。傳統嘅氣功練習咧，係需要個意識去控制身體嘅信息嘅流動，但係咧呢種方法咧好花時間，亦都係好艱苦嘅。我哋就諗咗一個用物理嘅方法，其實用量子物理方法，將呢一個需要用意識去控制嘅一個氣嘅流動咧，變成可以用電子科技能夠產生嘅一個場，呢個稱之為質子振動有序場。咁好似一個 iWand 咁樣，兩粒不心電就可以連續工作1000小時，就唔使靠鍛鍊咁辛苦啦。當然我哋唔係抹殺氣功嗰個鍛鍊嘅優點啦，呢個仍然係好好嘅一個運動嚟。但係有好多人冇條件鍛鍊，呢個 iWand 所做嘅嘢，或者呢個叫 PVA 技術所做嘅嘢，就係將呢個氣呢個所謂質子嘅流動去理順。嗰個理順咧，我哋微循環就即時加快。嗱，呢一個技術咧，我哋叫做一個叫做皮米技術喎，咁係比納米仲細嘅。咁即係變咗咧，我哋其實人嚟講，去到即係成個人啦，每一個人啦，張台啊都係一啲分子啦。咁變咗其實我哋係咪成日都會走歪咗啊？我哋成日都唔啱嘅咧，我哋嗰啲係我哋人咧有好多嘢係不斷自我修復。但係同時，我哋嘅日常生活咧，都喺度自我破壞。例如情緒嘅對身體嘅破壞啦，例如我哋嘅缺乏休息啦，呢啲嘅破壞咧，係需要用高速嘅微循環去修復。所謂微循環就係包括身體裏邊所有微血管嘅循環啦，亦都包括淋巴嘅循環啦。而微循環嘅源頭係咩咧？就係氣，所以中醫有句説話：有氣則生，冇氣則死。咁我哋聽咗個好處啦，即係會唔會有啲嘢我哋要留意咧？即係可能喺某一啲情況之下咧，就未必咁適合去用。但凡有效嘅嘢咧，佢嘅效果如果用得唔啱咧，都會有負面影響。如後面嘅風池丸，或者手腕嘅蒲公丸，咁呢啲都係好提神嘅穴位。咁如果你夜晚臨瞓去照呢啲穴位咧，你就好容易就好醒，咁就冇咁容易瞓覺。其他就冇咩特別嘢。咁如果想安眠咧？安眠啊？點樣用啊？腳板底照住湧泉啊！咁其實要配合翻，即係呢個似乎好似係一個西方嘅一個行為，要配合翻我哋中方嘅智慧喎。係。嗱，呢個叫 iWand 啦，呢個能量板咧，其實佢係一個手提氣功師。你可以當它是一個針灸的工具，不用針，就這樣著了它，就照到穴位上，這樣就可以達到保健和治療的目的。甚至它有很多很好玩的功能，包括令你照它任脈、督脈，整個人就很穩陣。就不用接觸皮膚？不用的，用光，它是用光來做一個載體的。或者你照到酒裡，咁個酒嘅鹽分咧就會提高喎，將鹽分提高先啊！或者你照落啲薯片度，個薯片會脆咗，或者啲貓狗唔舒服咧，喺只動物嗰度照下佢咧，佢都好快就可以解除個痛苦。有冇話特登照邊一個部分係特別有效嘅？嗱，呢個就要學噶啦。不過我哋有本書嘅，咁佢會教你咧咩唔舒服就照咩位置。即係唔同部位咁就有唔同嘅功效。係啦。